咁所以就言歸正傳啦，回應翻你之前嘅問題啦，會唔會行動唔方便？其實除咗詠春之外，我知道其他拳應該都有嘅喎，師傅。即係定喺度打咧，就係你洪拳啦、詠春啦、鉗羊馬嘅極致，真係以有限為無限啦。係有限嘅步型去打無限嘅一個。幾時會用到呢個步咧？你會見到我都唔係衝出嚟嘅。不過我喺呢個位置嘅時候，因為我都係被打嗰個，扣、擺、扣、轉啊。喂，有冇考慮當企喺度打嘅時候會有咩變化咧？行住打嘅時候有咩變化咧？咁係唔同嘅位置裏邊嘅嘢嚟嘅。師傅，我哋繼續講二字鉗羊馬啊係講埋二字鉗羊馬先。係冇錯。啊，上次講行動唔方便啊嘛。係。啊，即係有啲玩詠春嘅朋友咧，成日都話啊，二字鉗羊馬咁唔方便咧行動喎，咁打起上嚟嘅時候就好蝕底啦。即係話覺得呢個馬咧就愛嚟練嘅。冇錯。啊，真正用嘅時候咧，就應該要攞啲靈活啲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敵人走咗，你又追唔到；佢追上嚟嘅時候，你又褪唔到喎。佢咁講係有佢嘅理由嘅喎，啱嘅喎。其實我哋要了解咧個度啦。係。詠春嘅度喺邊度咧？嗱，咁我哋要睇咧。嗱，如果你淨係喺詠春拳嘅角度，三套拳，嗱，我唔講木人樁啦，木人樁你都要用二字鉗羊馬噶啦。係。三套拳要用到二字鉗羊馬喎，尤其是正身嗰隻喎。係，尤其小念頭啦，由頭到尾，由頭打到尾。係，冇錯。係啦，咁啊，基本上咧，你喺其他嘅功夫裏邊，你係揾唔到咁樣嘅做法嘅。一套拳打晒係一個步型。係。即係好特別，呢個係詠春嘅特色嚟嘅。好啦，咁再睇翻去到尋橋咯喎，尋橋開始有轉馬啦。好啦。標指咧，標指都係多唔多步法咧？都唔多嘅，其實即係多少少嘅都係。冇錯啦。咁標指就唔多步法嘅。咁啊，再有嘅步法咧，就喺邊度咧？喺木人樁。係啦，喺木人樁啦。好啦，咁大家有冇發覺一樣嘢咧？嗱，我哋打拳咧，詠春拳二字鉗羊。我係點啊？朝迎對敵，我係面向對手，面向敵人。好啦，咁即係話我如果要向前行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就係我嘅前方，呢個叫做子午啦。我哋係相衝喎而家。好，而家望住前邊，我哋叫做四面八門問路探。喺一般我哋打功夫嘅概念就係，而家我面對嘅咧三道門可以攻入嚟嘅。即係話左右兩邊門同埋正中紅門，喺呢三套拳裏邊，你有冇見到會衝出嚟正中紅門？呢套冇喎。係冇嘅。係。三套拳裏邊，你唔會揾到一個動作係向前衝嘅。係。只有喺木人樁裏邊，會有三角步閃進向前行。係。直線衝係冇嘅，係啊。直線迎衝係冇嘅。但係直線迎衝咧，喺好多功夫都有嘅。師傅，其實尋橋裏邊咧都有幾下動作會喐動嘅喎，好似向前行咁喎。咁其實呢啲動作係咪真係向前行？話俾你知，其實詠春都有嘅，不過咧你大家唔知啫嚇。係。嗱，咁呢度就係我哋賣個關子啦。嚇。總言之就係有冇向呢條線行？係。點解會向呢條線行？點解行兩側行嘅？同埋呢條線行咧？係。同埋點解我哋嘅標指會咁樣做呢個步咧？咁呢度就係我哋睇下有冇機會喺將來再講啦。好。咁而其實二字鉗羊馬咧，又咁講，唔係淨係詠春拳獨有嘅。但係詠春拳咧好着重呢個步。咁我哋洪拳都有二字鉗羊馬。係，之前都有提過啊。都有提過，但係嗱，留意一樣嘢咯喎，我哋二字鉗羊馬咧個移動方式咧，即係如果我用四平嘅，我向前行嘅係會好方便啦。係咪？我騎馬嘅，我咁向前行好方便啦。咁因為有啲朋友點解覺得佢唔方便咧？就係因為佢要打翻嗰隻腳再上啦，因為兩隻腳都夾住咗嘅。其實我哋睇翻咧，就係嗱，譬如我哋打鐵線拳呢啲動作，嗱，你會見到咧個步係未有向前行。如果我要向前行咧，我個動作會係點咧？
我向呢邊行，都係同樣都係向左右兩邊行。係或者我哋就會點咧？或者我會走麒麟，咁樣行。偏重係咩咧？偏重都係喺左右兩邊轉先，唔係講一個向前行嘅方式。咁如果我哋係打其他嘅，譬如我打可拳嘅呢啲，咁向前行嘅，你見到啦，啲不丁不白啊，上嗰啲方式就要準備點啊？迎住你呢個方向走啦。所以二字鉗羊馬咧，佢唔係俾你向呢個方向行。咁如果你係諗住要向呢個方向行，而改變咗嗰種拳嘅打法咧，咁你要考慮一樣嘢啦，會唔會有啲嘢冇咗啦？因為佢講一個整體拳術，佢呢個方式打嘅時候，係講緊點樣去完善呢個打法。如果當你唔係用緊呢一個方式去打嘅時候，你要改變咗嘅時候咧，你要睇翻一樣嘢，有冇破壞咗個原意啦？即係反而就即係打唔到套拳嘅真髓啊！真係。如果你破壞咗個原意咧，咁當然啦，你要知道原意係做咩啦。咁正如你點樣先至知道原意做咩咧？譬如點解我要做呢個，或者我點解要咁樣打？點解要咁樣打？你要了解咗成個套拳係咪真係知道本身係點打先？即係呢個了解佢內在邏輯咧，真係好緊要。係啦，因為咧唔係淨係睇一個動作，我哋係講成個概念嘅。係嗱，咁所以我哋行嘅時候咧，呢啲動作，咁同埋轉身呢啲動作，如果我哋將個動作睇成為我轉過嚟呢邊就係綁你嘅手咯，我綁開咗你，然後攤打咁跟住點解唔向前行啊？係咪要咁樣打啊嘛？喺套拳入邊解釋唔到之後嘅動作喎。原意我冇，咁其實呢度咧就包含咗有咁嘅變化啦。咁然後咧就係點解會咁企咧？因為對方，我假設我要小心左邊有個對手嚟嘅時候，我隨時一腳踩埋去啦。咁樣跟住然後轉身咧，因為我咁樣個背脊就會空啦。咁所以呢邊有個對手嚟嘅時候咧，所以我就要下一招要翻嚟望呢邊啦。但係而家咧，阿師兄你就企喺度等緊我。係冇錯，等緊埋位啊我。等緊埋位喎，未到你出場咁樣喎。咁樣去理解打三個咧，咁所以套拳咁咪冇用咯。係。如果真係打三個咧，其實就唔會用呢個方式去打嘅。呢個題外話啦。咁今日我哋唔係講打三個、打兩個。即係喺從武學嘅角度啊，我教你大家去睇一套拳啫。嗱，並不代表我而家講我好好打啊。我只不過話俾你聽，套拳嘅意義喺邊度啫？大家去研究下，去探討下。即係如果我係咁嘅時間，其實呢個動作咧，如果你明白套拳嘅尋橋，同埋你知道呢組動作嘅運用方式咧，你就知道呢組動作係好犀利嘅。你揾唔到個拳意咧？大家其實打緊都唔係嗰樣嘢嚟嘅喎，所以大家即係練功夫，即係留意。唔好擺錯重點。冇錯。喺二字鉗羊馬呢個動作，北方有冇咧？北方都有類似嘅鉗羊馬，不過好似我哋打八卦掌轉身嗰陣時咧。冇錯啦，即係當我哋一扣轉換嘅時候，喺呢個過渡形式嘅時間，即係譬如我扣擺扣。八卦就講個扣擺步，形意一轉身嘅時間咧，都有做到呢樣嘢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個答案咧就話咗俾我哋聽，其實呢個步主要唔係向一個迎衝出去嘅步嚟嘅。同我哋洪拳啊、詠春拳嘅處理方法係唔同，因為唔同嘅地方就有唔同嘅文化，有唔同嘅地理環境，咁所以咧就出現咗唔同嘅打法。凡係一鉗咧，就算我哋打，譬如北方鷹爪或者嗰啲少林拳，我哋而家個閃步，見到我一扣就轉，呢個過渡嚟嘅。譬如你過嘅時間，一扣過嘅，係咪啊？過嘅，睇到啊！我係一個閃步去咗你後邊。咁所以咧喺二字鉗羊馬呢個動作係屬於一個點啊？係一個內捲嘅方式嚟嘅，即係正如就尋橋裏邊呢個動作係一個咩啊？內捲嘅方式嚟嘅。
即係令到產生個勢係內捲，然後回彈喺呢度。你一埋你嘅時候，而家我係咪好近你啊？係咪露咗個背門啊？但係我走咧呢邊，咁我就坐翻落喺呢度睇嘅。喺其他嘅功夫嚟講咧，個打法係好少處理咁樣企喺度嘅過程。詠春拳喺我哋南方拳咧，就會着重係練咗呢個比較定嘅勢出現先。咁而喺八卦掌咧，因為譬如你一入嘅時候咧，我一扣我就走啦，係咪啊？走我轉我就加腳噶啦，係咪呢度啊？咁我走嘅呢邊係咪去咗你後邊啊？係。咁我行住嚟打嘅，咁唔會出現嗰啲嘢咯，係咪？當你一入嘅時候，嗱睇到我擺後去咗你後邊啦。哇！一個閃身係。一個閃身啊嘛，所以二字鉗羊馬根本就唔係俾你向前行嘅，佢係俾你過嚟走轉噶嘛。咁所以你睇到嗱，如果我打八卦似唔似啊？係咪側身鉗羊啊？冇錯。一出手似唔似詠春啊？出手加腳啦。你啲用法有啲唔同咗啦。係啦，唔同咗。當我哋企喺度打嘅時候，會出現啲乜嘢？當我哋行住嚟打嘅時候，嗰啲嘢都唔會出現。咁所以有唔同嘅拳法咯。所以了解下個拳法裏邊嗰個意思好緊要嘅啫。OK，好啦，講到呢度先。係啦，好，唔該師傅。